咦，文文，宇宙大王問我啊，呢個文文唱歌台係咪執咗笠啊？咦，巴菲特大人，邊個同你講話文文唱歌台執咗笠㗎？仲好地地生勾勾啊！哈哈哈，講笑啦你！呢個台啊，成3個月冇更新啊，又冇人睇，即係話已經掛咗啦。哈，又係你呢隻衰人黃眼喵啊！我個台啊都唔知幾好啊，仲有成堆未唱清單嘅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呢就要唱歌仔點嘅《房東的貓》《雲煙成雨》。文文表姐啊，講起嚟呢，唱歌仔都好耐冇蒲頭啦，佢梗係嬲你啦，點咗歌咁耐你都唔唱。老虎表弟啊，你估我想嘅咩？唱歌仔啲 taste 咁鬼獨特，佢揀啲歌都咁鬼難唱。唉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每次唱佢啲歌都要去練咗先噶。吓？乜你真係有練過歌嘅咩？點解唱得咁難聽嘅？乜嘢喎？老虎表弟，你話俾黃眼喵知，我唱歌好好聽啊！文文表姐啊，唔得啊！最近呢，我應承過自己要做一個誠實的小孩，唔可以講大話噶。吓？乜嘢話？老虎表弟，你真係話我呢個唔好聽啫？不過唔緊要啦，我仲有一個天字第一號 fans，我嘅文老弟，唔知去咗邊度呢？你的晚安是差一些的差異，我lau着夜深寂寥上面的夢魘，那封手寫信留在心裡像滴，來不及賦予它旅途的意義。咦，文老弟，你做乜爬上去把風扇度做乜嘢啊？仲有啊，你唱歌走晒音咁樣，學足晒我啊，真係。大姐大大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噶，我上嚟想整把風扇啫，點不知我隻手就喺度黐住咗啦。咦，睇過？係喎，真係黐住咗喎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哎呀，弊家伙啦！把風扇不停咁吹住文老弟，吹走晒佢啲水蒸氣，佢會唔會雲煙成雨噶？哎呀，咁咪變咗做鋼絲。大姐大大啊，乜你把口咁臭噶？而且你一啲科學常識都冇嘅。喂，咁點搞啊？你黐住喺把風扇度，落唔翻落嚟，咁你點食嘢飲水啊？係喎，我好耐未食過嘢啦。大姐大大，你快啲搵嘢幫我食啦。文老弟，大姐大大都算唔話得啦，幫你搵咗煙肉煎蛋啊，快啲食啦！咦，文老弟唔使驚喎，我係全世界數一數二高 IQ 嘅鸚鵡，唔似得嗰隻文文咩咁戇居嘅。等我幫你睇下先。哦，好簡單啫。嗱，咁咪落翻落嚟咯。啊，高 IQ 鸚鵡，多謝你救翻我啊！不過下次你可唔可以唔好咁粗魯啊？哇，高 IQ 鸚鵡，乜你咁勁嘅？你點樣救翻文老弟，等佢唔使雲煙成雨噶？枉你仲自稱人哋大姐大大，乜你冇留意到文老弟隻手係永遠都係合埋嘅咩？咦，係喎，文老弟隻手永遠都係合埋嘅喎，點解嘅呢？唉，啲貓就係得個樣得意嘅咋，其實咧隻隻都蠢到加零一咁啊！嗱，文老弟，我俾支鐵叉你，你快啲揸住佢啦。咦，點解可以揸到支鐵叉嘅？哇，文老弟你好勁啊！不原來你識得魔法噶，好犀利啊！哎呀，文文喵，我俾你激死啦！文老弟之所以揸到支鐵叉，係因為佢隻手入邊係有磁石噶。文老弟唔單止可以揸鐵叉，仲可以攞起老虎表弟添啊！睇下，完全冇特技噶。哇，文老弟，乜原來你咁勁噶？咁你小心啲啦，以後唔好再擒去啲有鐵嘅地方啊！如果我發現唔到你，你真係雲煙成雨，咁就大鑊噶啦，知道嘛？楊依晴。
句走音兩子弟真係太難頂啦。咁好啦，希望各位觀眾快啲訂閱、點讚、建設性留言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支持我黃眼喵啊，知道嘛吓？仲有啊，呢個呢，文文唱歌台呢就係瓜噶啦，就嚟改名做黃眼唱歌台，大家你話係咪好啲呢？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